每個人都有五大發展。如果呢五大發展係健全嘅、健康嘅，得到平衡，唔好話樣樣都叻，樣樣都叻冇乜可能。但係我哋注意到呢五大發展係你要發展嘅。如果得到呢五大嘅均衡發展，基本上你每個人係好少問題。包括咩問題啊？唔會話唔識同人相處啊，頭先同你講唔輸得啊。協調差啊，成日一仆一碌啊，小朋友成日行樓梯行唔上去啊，用鉸剪剪唔到啊，做功課成日話冇力啊，小朋友成日話佢懶啊，其實因為而家好多小朋友咧做功課其實唔係真係懶，係因為肢體嗰個玩得太少啊，玩得太少你以前玩嗰啲嘢啊，所以佢玩啲嘢咧搞嚟搞去嘅時候，你點樣強壯咧？咁所以因為你寫字咧或者閱讀啦，我諗你有啲新抱又好，自己有小朋友，你解釋俾佢聽。當佢真係做唔到功課嘅時候，你唔好死纏於佢係咪真係懶同埋佢識唔識做。可能佢基本上一個體能嘅發展係未成熟，包括寫字你知，啲人成日都話手咁樣寫啫嘛，手指啊嘛，其實唔係啊，佢要咧大肌肉咧，最緊要嘅嘢咧係背脊肌肉同埋膊頭肌肉，你要平衡到，你要定喎，唔好咯。啲小朋友懶得聲，如果佢啲膊頭唔夠力啦，其實咧佢嘅小支筆精嚟之後咧，佢要慢慢寫。你其實係好骨㗎，如果你膊頭喐，你點寫你咁樣？係咪個膊頭肌肉咧？其實咧佢要好強壯啦，同埋個背脊。如果你咁樣寫，你點寫啊？即係你要好多時候，你又要坐得直喎。我見到啲家長咧，搞一輪搞半個鐘頭都係搞佢個動作，即係搞佢嘅手背脊啊肌肉，其實佢都未成熟嘅時候，其實好難寫。所以而家香港制度咧係越嚟越早寫字係唔啱嘅，其實係唔啱。外國嗰啲歐洲嗰啲咧，即係6、7歲先寫字，佢唔會唔識寫㗎。因為佢哋話寫嗰啲字好核突。嗱，呢個問題啦，心諗你支筆都未生得成，你點會？同埋家長好多時候會自己話我手指唔錯㗎，冇理由你我係你生嘅，我生佢咁啱得嘅你。但係呢種概念咧，所有嘢都係頭先講咩啊？大人嘅問題啊，就好似你到時同阿婆婆玩，哇！你咁大人冇理由啊，黐嘢黐到咁，即係好多時候將自己嘅嘢擺落去嗰個人嘅身上，就一個陷阱，搞到自己咧係我覺得樣嘢都好似唔妥咁樣，樣嘢都好精神緊張咁樣。OK， 所以咧我講咗好多次㗎啦，寫字唔係佢係懶同唔識，最重要咧，尤其是越細嗰啲咧，同佢嗰個成個人半身發展咧。上半身發展未成熟有關係。OK， 你見到咧外國嗰啲人哋7歲寫字、6歲寫字，咁人哋變成發明家，人哋變咗讀書咁咧，點解你香港人成日都即係香港人好似好知一啲嘢，但係咧當你做嘅時候唔得㗎，咁但係佢唔寫唔得㗎喎，咁隔離嗰個都寫嘅。呢啲話題有遲啲再講。我要講一講，即係講成人，我成日勸人哋你唔好。